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頭先本來咧之前早應該半個鐘頭多啲咧，我都拍過一條嘅，但係拍得唔好，或者咁我就想再拍多條，都係想講我啲貓咧，希望都平安，大家嘅貓或者狗動物都平安，因為近排真係多咗人咧去捉啲貓唔知我嚟自己攞去賣啊，定即係咩咧？即係呢啲咁樣嘅事情咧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都係希望愛護自己貓啦，小心啲啦，同埋中谷呢班人，即係希望唔好咁做。人哋自己愛嘅動物，你就如果咁做咧，人哋都會真係好傷心，同埋會係啦，我都唔知點講啦，因為我都有啲唔開心嘅，又唔見到佢哋，因為嗰兩日係啦，我都要做嘢，所以就希望自己小心啦。同啲貓入埋晶片咧，就最安全同好嘅，都係啦。咁祝福大家啦，同埋我呢度係大埔錦山嚟嘅錦山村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大家都要小心。再預告俾大家聽，係真係小心自己嘅貓嚇。咁希望呢班人咧唔好再做埋啲不法嘅嘢，係啦。咁咧就比較好啲啦，係啦。希望大家知道呢件事啦。多謝大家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啦，祝福大家啦，再見。